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Excel 教室 VBA 入門第一堂。我係胡 Sir， 我嚟緊會教大家點樣用 Visual Basic for Applications 喺 Excel 上面嘅應用嘅。咁如果咧你係未接觸過 VBA， 又或者只係有一啲好簡單嘅認識嘅話呢，咁冇錯啦，呢個班就會啱你，因為我哋將會係一個入門班嚟嘅。我哋會由淺入深，慢慢咁樣透過練習嘅形式呢，一步一步咁樣去學習 VBA 嘅。咁我哋咧會首先去用 Macro Recorder 去協助我哋寫我哋第一段 code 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真係落手落腳咁去自己寫一段 code 出嚟嘅。咁之後咧我哋仲會學下點樣去 debug， 即係當出錯嘅時候咧去揾個錯出嚟嘅。最後我哋又會學下點樣去整個界面，整啲掣出嚟去 activate 呢個 macro 咁樣。而今日我哋第一堂咧就會簡單去介紹下個界面先啦，同埋用個 Macro Recorder 試下去攞咗個 concept 先，同埋有一啲好重要嘅一啲theory 咧，大家一定要去學嘅。咁今日都會去講嘅。咁 VBA 係乜嘢呢？ VBA 就係 Visual Basic for Applications， 顧名思義咧，佢係可以配合其他 application 去使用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嘅 tutorial 咧，會集中去講喺 Excel 上面使用。我自己個人認為咧，都係 VBA 最 powerful 嘅一個用法嚟嘅。而喺我哋畫面嘅右手邊咧，呢個就係 VBA 嘅界面嚟啦。咁喺上邊你會見到有個 pull down menu， 咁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啦，亦都有一啲掣喺度嘅。咁喺左上方呢度咧就有個 Project Panel， 左下方有個 Properties Panel， 而最大幅呢一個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寫 code 嘅地方嚟嘅。陣間我哋咧會慢慢去講每一個嘅功能噶啦，唔需要擔心。咁而家咧個界面上面就未有任何嘅 code 啦。咁譬如我哋開一個 code 出嚟，咁個 code 咧就會 show 咗喺呢個 panel 呢度噶啦。咁究竟 VBA 係用嚟做乜嘅咧？咁 VBA 咧其實就係用嚟編寫、修改同埋執行一啲 code 嘅一啲編碼嘅。咁因此咧 VBA 係可以幫助我哋根據自己嘅需要咧去設計一個新嘅程式出嚟嘅。嗱，咁我舉一個例子啊，有部分嘅功能咧 Excel 已經預設咗響個程式入邊噶啦。譬如好似如果咧你要將呢一堆數字加埋晒一齊，咁你就會用到一個功能叫做 sum 啦，係咪？咁佢就會將呢一堆嘅數字咧加埋晒一齊計個答案嘅，係咪？咁但係假如果你有一啲成日要做嘅動作，但係官方又仲未預設呢個程式嘅，咁你可以點樣去做呢？咁冇錯啦，你就係可以用 VBA 咧去幫助你自己編寫呢個功能出嚟，咁去幫你完成呢啲經常要重複嘅動作嘅。咁其實咧，而家好大部分嘅 programming language， 好大部分嘅程式編寫語言咧，其實佢哋都係用 object-oriented programming 嘅。咁 VBA 都唔例外。嗱，咁我舉一個例子啦。譬如我哋如果而家想去 C3 呢一個格仔呢度去 delete 呢一個內容嘅話咧，咁我哋要點樣去做咧？我哋就會將我哋 cursor 擺喺 C3 個格仔上邊，揀咗佢咧。然之後再撳 delete 掣，咁我哋就可以將入邊嘅內容去 delete 嘅。嗱，咁但係如果我哋想唔揀 C3 個格仔，又想 delete 入邊嘅嘢嘅話咧，呢一樣嘢係做唔到嘅，係咪？咁喺我哋做 VBA 咧，其實個原理一模一樣。我哋係需要揀咗個 object 先，C3 就係個 object 啦。揀咗 object 之後咧，再去揀之後嘅動作嘅。咁又或者如果我而家想將譬如 C4 呢個格仔，將佢改做綠色喎，咁我哋又要點樣做呢？嗱，我哋同樣都係將佢揀咗我哋 object 先，然之後呢就將佢改顏色，係咪？咁最後啦，如果我而家想喺 C10 呢個格仔度輸入一啲新嘅內容，咁點樣做呢？同樣都係我哋選擇 C10 呢個格仔，然之後呢就再將佢嘅內容輸入落去。譬如舉一個例子 ，Excel 咁樣，咁我哋就將 C10 嘅內容咧變成咗 Excel 啦。咁我諗咧，你而家都明白我想表達個意思啦。其實就係無論你響 VBA 響 Excel 入邊做任何嘅嘢，你就一定要 start with 嗰個 object 嘅。咁呢個就係 object-oriented programming 噶啦。
嗱，大家一齊望下我哋右邊咧呢個 panel 嗰度，咁呢個就有一個好簡單嘅一個script 啦，一個好簡單嘅一個程式啦。咁佢其實全部咧都係 start with 嗰個 object 嘅，就係例如呢一句，佢就話 active cell dot。咁其實咧佢嘅意思就即係話，而家所揀嘅嗰一個 cell 咧，就將佢嘅內容變成 Welcome to Excel Classroom VBA Tutorial 1。咁佢咧就係 start with 嗰個 object 先啦，就係話你而家嗰個格仔，然之後就將佢嘅內容變成呢一句嘢咁樣咯。咁當然你會見到咧喺呢一個 script 入邊咧，其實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部分，咁你暫時係唔知道佢係咩嚟啦，唔需要擔心。喺課程之後咧，我哋會慢慢逐樣咁去講嘅。咁之後我哋會去探討每一樣嘢噶啦。咁就好似你寫一句句子，用個 noun 嚟做開頭咁樣，譬如好似話蘋果係紅色，又或者可能話個天係藍色咁樣。OK，咁講咗咁多呢，咁我哋都要係時候落手落腳去做啦。咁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個 video 都知道呢，就係我好中意用練習嘅形式，重複咁樣去做，去幫助大家去熟悉嗰日要學嘅功能，熟悉嗰一日要學嘅內容嘅。咁今日都唔例外。咁大家而家呢，就暫停咗個 video 先，然之後呢就開咗 Excel， 開咗 Excel 之後呢，就再繼續呢個 video， 我哋會一步一步咁樣去帶你認識VBA 嘅用法嘅。OK， 咁咧大家開咗你嘅 Excel 之後咧，就應該會見到同我差唔多嘅畫面嘅。咁我而家咧就係用緊 Excel 365最新嘅 version 嚟嘅。咁有可能譬如如果你用緊舊嘅版本，又或者你喺拍片之後好耐之後先睇，有可能你有個更新嘅版本都未定啦。咁呢個界面同你個界面有可能又會少少唔同，即係可能啲位置啊等等咁樣。咁但係 VBA 咧，其實係喺基本上全部嘅 Excel version 都用到噶啦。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嘅，你可能要揾下嗰啲位置喺邊度咁樣咯。咁用 VBA 咧，第一步要做咩咧？就係你要開翻呢一個功能上面嗰個 tab 出嚟先得嘅。咁點樣做咧？其實好簡單，你去 file 啦，跟住之後就撳 option。咁之後咧，佢就會有個叫做 Customize Ribbon 嘅。咁然之後咧，呢個就有好多個唔同嘅 tab 啦。咁你如果喺隔離剔咗嘅話咧，佢就會開出嚟。如果你唔剔，佢就唔開嘅。咁你會見到咧，好基本上佢預設咗咧 Developer 呢個 tab 係唔開嘅。咁所以你就入嚟呢度，然之後咧就響隔離呢個格仔呢度剔咗佢。然之後咧，咁 OK。咁你就會開咗你呢個 Developer 呢個 tab 出嚟噶啦，咁你就可以用到 VBA 要用嘅功能喺度噶啦。咁咧又或者咧，你其實係可以右 click 是但一個位置咧上邊呢度，然之後咧就撳 Customize Ribbon 嘅。咁你亦都會去到我哋頭先同一個位置咧，可以去揀翻個 Developer tab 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第一堂好重要，第一樣一定要做嘅嘢。咁所以大家而家暫停咗個 video 先，然之後跟住我一齊去做，咁就確保你係可以去到 Developer tab， 見到晒呢個所有嘅功能。咁點樣做呢？嗱 ，File， 然之後咧 Option， 然之後落到嚟下邊呢度 Customize Ribbon， 然之後咧就去翻呢個 Developer tab， 隔離確保呢個格仔咧係剔咗嘅 ，OK。然之後你撳 OK， 咁你就應該會見到我呢個界面入邊嘅所有嘅嘢噶啦。咁當大家咧完成咗呢個 setup 之後咧，就再繼續呢段片。咁我哋會一齊去寫我哋呢個課程入邊嘅第一個 code 噶啦。好，咁大家準備好之後咧，我哋就會去開始寫我哋呢個課程入邊嘅第一個 code 啦。咁其實咧，我哋而家已經唔需要話真係逐句逐句咁樣去寫我哋嘅 macro 噶啦。其實個 script 咧，我哋係可以用呢個叫做 macro recorder 呢一個功能咧，去幫我哋去做嘅。咁佢會做啲咩咧？就係當你撳咗佢之後咧，佢就會去睇下你喺 Excel 入邊做咗啲乜嘢嘅動作，然之後每一個動作咧，佢都會記錄落嚟。然之後，當你停止 record 之後咧，佢就會 save 低佢啦。當你再撳 play 之後咧，
佢就會將頭先錄低嘅所有嘅動作再做嘅，咁去幫你去寫呢一個嘅 macro 嘅 code 嘅。嗱，咁我舉一個例子，譬如如果原來我嘅工作成日都要去做一份 report 嘅，咁嗰個 report 又成日都要有啲好特定嘅 format。譬如我舉一個例子啦，嗰個 report title 就係響呢個嘅左上角 A1 呢個格仔呢度嘅。然後我每一日咧都要將佢嗰個字體校到去譬如16咁大，然之後咧就譬如將佢變做 Tahoma 咁樣啦。然後咧仲要將佢粗體、斜體同埋 underline 嘅。然之後個格仔咧仲要將佢變成綠色咁樣。最後咧仲要將佢校翻嗰個 column 嘅 wide 嘅。假如我每日都要咁樣做，就可能會好煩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就希望用 macro 去幫我哋完成呢個咁重複嘅動作。嗱，咁我哋咧而家就會一齊去 record 我哋第一段嘅 code 噶啦。咁喺開始之前咧，我 clear 咗我哋頭先做過嘅嘢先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到 developer 呢一個 tab， 跟住咧我哋就撳 record macro 呢一個掣嘅。咁跟住咧，佢就會彈咗呢一個message box 出嚟啦。咁佢就會問你個 macro 想叫做咩名啊？咁樣。咁譬如你改咩名都得嘅。咁譬如就我哋叫做 Excel Classroom， 跟住係譬如個 report title 咁樣啦。咁你要留意啦，就係你個名咧係唔可以有格仔嘅。咁譬如果你想俾個 space 喺中間，咁點樣咧？就好似我咁樣整個底線喺度，咁將佢分隔嘅。咁就係記得係唔可以有 space 嘅。咁跟住咧，佢仲會問你呢一個 macro， 你會唔會俾個 shortcut key 佢啊？俾個快捷鍵佢。咁你 set 乜都得嘅。咁但係就一定要 start with control 嘅。咁呢個就係一定要有嘅一個掣啦。點解咧？譬如好似如果你 set 一啲好 common 好常用嘅掣，即係譬如舉個例子 Control S 咁樣，咁你就會 overwrite 咗原本係用嚟做 save 嘅一個 Control S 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多數嘅 programmer 咧都會有個習慣，就係加個 shift 嘅，即係 Control Shift， 咁然之後譬如好似呢個 R 咁樣。咁我哋就撳住 Control Shift 再撳 R 咧，先至會 activate 到呢個功能嘅。咁就唔會冇咁容易會去撈亂到去其他嘅 function 嗰度咯。咁跟住咧，佢仲會問你呢一個 macro 你想store 喺邊度，儲存喺邊度啊？咁你可以譬如揀喺呢一個嘅 workbook 呢一個 file 呢度啦。咁嗰個好處就係任何人開到呢個 file 咧，譬如你 send 咗俾你同事，你嘅同事咧只要開翻呢個 file 咧，佢都可以用到呢個 macro 嘅。咁調翻轉，如果你 save 喺你嘅 personal macro workbook 呢度咧，咁你就會儲咗喺自己嗰個裝置嗰度啦。人哋收到呢個 file 之後咧，就唔會收到呢一段 code 噶啦。咁就會有啲唔同咯。大家睇下你會想儲存喺邊度，用嚟做咩啦？咁但係一般嚟講都會用翻喺 this workbook 呢度嘅，我自己習慣。嗱，咁咧由撳 OK 呢一下咧，佢就會記錄低你喺 Excel 入邊做嘅所有嘢噶啦。咁所以就要小心啲咯。如果你撳咗錯嘅掣，譬如撳咗個右掣，撳咗下掣，佢就會連呢啲唔啱嘅動作咧都記錄埋，咁就唔係咁好咯。不過就係咯，我哋而家就會開始撳 OK 嚟錄我哋第一段嘅 macro 噶啦。咁我哋首先咧就用我哋 mouse cursor 咁就去 A1 呢個格仔喺度撳一撳佢。OK， 之後咧我哋就撳我哋要入嘅內容咯。嗱 object 先嘛，係咪？咁我哋所以就用個 mouse 嘅 cursor 撳 A1。揀咗呢個 A1 做我哋嘅 object， 然之後佢嘅內容等於乜嘢啊？佢嘅內容就譬如 Excel Classroom Report Title Tutorial 咁樣啦。
咁呢度記住啦，我自己習慣啦，就會用 Control Enter 咁樣去將呢一個 code 去 execute 佢嘅。咁個好處就係咩啊？就係如果你撳 Enter 咧，佢會去咗下一個嘅格仔嘅。如果你撳 Tab 嘅話咧，佢就會去咗右邊啦。咁如果我唔想佢喐嚟喐去嘅話咧，咁我哋就要撳 Control Enter， 咁佢就會停留喺同一個位置嗰度嘅。OK， 咁你喺我之後嘅課程嗰度咧，你都會見到我經常會用 Control Enter 噶啦。咁呢個就係去 execute 你頭先做嘅動作，而又唔會喐嗰個位置咯。咁我哋跟住就開始可以將我哋啲 format 啊嗰啲嘢咧，就去教翻佢啦。你唔需要跟到我一模一樣嘅，你用你自己想要個 format 啦。咁我而家都係求其試一試嘅啫。嗱，譬如我哋將嗰個字體轉做 Tahoma， 咁跟住就大細16，跟住就粗體、斜體、底線，咁我哋都改下個格仔嘅顏色啦，字嘅顏色啦，咁改埋嗰個 column 啦，我哋將佢拉闊啲啦，好冇？跟住之後呢，我哋做晒所有嘅動作啦，咁我哋就去翻呢一個Developer Tab， 撳呢個 Stop Recording 呢個掣。當你撳完呢個 Stop Recording 呢個掣呢，佢就會出翻 Record Macro 呢一個嘅 icon 出嚟嘅。咁即係話佢已經唔係再錄緊啦。咁記得啦，如果你錄晒所有動作之後呢，記得撳 Stop Recording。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呢，佢就不斷咁樣錄啦。咁呢一個都係一個都幾常見嘅一個錯誤嚟嘅。咁你頭先做嘅所有嘢基本上就冇晒咁樣啦，或者將佢 mix 埋晒一啲唔想錄嘅嘢嗰度咯。咁所以就呢一樣嘢要留意啦，記得撳 Stop Recording。咁呢，我哋頭先錄完呢一個 macro 之後呢，咁我哋就去翻撳呢個 macro 呢個掣啦。咁你就會見到我哋頭先錄嗰個新嘅功能噶啦。咁如果你撳 run 呢，其實佢就會再執行多一次嘅。又或者我哋用翻頭先我哋嘅 shortcut key Control Shift Out 啦，咁都會可以 run 到嘅。咁譬如我哋而家試一試啦。我哋開一個新嘅 tab 出嚟先。咁呢個空白嘅係咪？咁跟住呢，我哋就 Control Shift Out。咁你會見到啦，佢自動將我哋頭先做嘅一連串動作錄低咗嘅，佢全部都一下就幫你做晒咯。無論係頭先嗰可能10個 step 又好，又或者你做咗1000個 step、10000個 step，咁佢撳一個掣呢，就會將你頭先做嘅所有嘢做翻晒出嚟嘅。咁我哋咧啱啱做嘅呢個例子咧係一個 absolute reference 嚟嘅。咁顧名思義係會有 absolute reference 同埋 relative reference 啦。咁 absolute reference 咧就係當你 run 呢一個 macro 嘅時候咧，佢會永遠都係響同一個格仔開始嘅。咁我哋呢一個例子咧，佢就係會響 A1 呢個格仔去開始呢個 macro 嘅。咁亦都即係話嗱，我哋試一試啦。我哋開一個新嘅 tab， 無論你開始嘅時候呢，你個 cursor 擺喺邊一個位置呢，佢個結果都會出現喺 A1 呢個格仔嘅。咁即係呢一個就係一個 absolute reference。咁但係如果我而家想，譬如我個 cursor 擺喺 E8，而呢一個 title 就會出喺 E8 嘅話呢，咁我要點樣去做啊？咁我哋就要用 relative reference 啦。咁即係你要撳呢一個掣先至得嘅。咁我哋而家用另外一個例子嚟試一試點樣用 relative reference。咁咧喺呢一度咧，大家就學到兩個喺 VBA 入邊咧好重要嘅 terminology 啦。咁就係 absolute reference 同埋 relative reference。呢一樣嘢咧，將會係我哋嚟緊做練習咧，每一次都要考慮嘅一個因素嚟嘅，係一樣十分之重要嘅嘢嚟嘅。好，咁我哋而家嚟做一個 relative reference 嘅例子啦。咁大家記得嘅話呢，喺我哋做上一個例子嘅時候呢，就係我哋撳完個 record 掣之後呢，先至去揀嗰個會出現嘅地方嘅。即係話我哋撳完個 record 掣之後，咗 A1
撳一撳咧，先至做我哋嘅動作嘅，係咪？而 relative reference 咧就係、我哋揀咗想出現嘅地方先啦，然之後先至撳個 record 掣。如果唔係咧，佢就會連你喐嗰下動作咧，佢都記錄埋噶啦。咁因為我哋而家咧想做嘅嘢就係話，無論個 cursor 喺邊度，即係揀咗邊一格都好，而家揀嗰一格咧就會出現我哋想出現嘅字，係咪？咁所以咧 relative reference 用嘅時候咧就係、你揀咗個位置之後，先至撳個 record 掣嘅。嗱，咁我哋不如就真係用個例子嚟試下啦。直接睇個例子咧，可能會仲容易明。咁我哋去翻 developer tab。咁我哋譬如想喺呢啲位置嗰度加一啲字咁樣啦，譬如好似我哋陣間試一試啦。咁我哋就揀咗譬如 A3 呢個格仔先，然之後咧我哋就撳呢個 Use Relative Reference 呢個掣，開着佢。咁你見佢開着咗啦，係咪？咁跟住咧就開始撳呢個嘅 Recall Macro 呢個掣啦。咁譬如呢個叫做Excel is fun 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哋嗰個 shortcut 就 Control Shift E 啦，可能用。咁我哋撳 OK 就開始錄噶啦。咁我哋就撳 OK。咁跟住，譬如我哋我開始打啦。I love Excel。跟住咧，我就撳 Enter。OK， 撳 Enter。咁我哋就會落咗去下一行噶啦。跟住之後，我哋又再繼續打咯。跟住之後就話，譬如話 Excel is so much fun。跟住又撳 Enter， 又去下一行咯，好冇？跟住譬如又再打，譬如 Like and subscribe Excel Classroom YouTube Channel。咁跟住呢個係我哋最後一句啦。咁所以咧，最後一句我哋就用 Control Enter。咁我哋就完咗我哋要做嘅3個 step 啦。完咗之後我就撳 Stop Recording。咁我哋就錄完噶啦。咁我哋而家重溫一下啦。頭先我哋做咗 Absolute Reference 同埋 Relative Reference 係咪？咁我哋開一個新嘅 tab 嚟試下呢兩個嘅 macro 有啲咩分別啦。嗱，開一個新嘅 tab。嗱，我哋而家咧，譬如試咗個 Absolute 嗰個先啦。咁無論你個 cursor 喺邊度啦，你撳 Control Shift R 咧，咁嗰個 report title 呢一個嘅 macro， 由於佢係 absolute reference 嚟嘅，所以佢永遠都會出現喺 A1 嗰度嘅。無論你個 cursor 喺邊度，佢都只會出現翻喺 A1 呢度嘅啫。咁呢個就係 absolute 啦，即係佢永遠都會喺嗰個A1 嗰個格仔度出現嘅。咁你可以想像就係佢好似咧，我哋平時用 Excel 嗰陣時，譬如某一個 cell，譬如 A1 咁樣，然之後佢係用咗呢個嘅 log 嘅，有啲淺符號咁樣咧。無論你點樣喐都好啦，無論喺邊一個位置都好啦，佢都係 refer back to 呢個 absolute cell 嘅。呢個就係 absolute reference 啦。咁但係唔係喎，有時我想將啲嘢有時喺呢度出現，呢度有呢度出現。咁我想有個彈性喺度喎，咁點樣去做呢？頭先我哋啱啱做嗰個 relative reference，即係 Control Shift E 咧，就會係呢一個嘅 relative reference 嘅 macro 嚟嘅。我哋試一試啦，我哋撳 Control Shift E， 你見到佢咧喺呢個 A4 呢個格仔開始出現又得，又或者我將個 cursor 擺響J11 呢個格仔。我哋又着 Control Shift E， 佢亦都可以出現喺呢度嘅。咁呢一個咧就會係 relative reference 嘅用法啦。嗱，咁absolute reference 同埋 relative reference 咧，其實用法當然就一定係好廣啦。但係基本上你一定要問自己就係嗰啲 data 係咪永遠都會出現喺同一個位置咧？如果譬如你啲 data 永遠都係出現喺譬如B5 至 B10 呢度。
咁當然就係 absolute reference 會好啲啦。但係如果你譬如佢啲 data 永遠都唔同位置嘅，舉一個例子，我而家有做個 macro 出嚟，係可以改個 format 嘅話，咁可能我啲 data 每次都唔同位置，咁我揀完佢之後再撳個 macro 就係咁佢去改個 format 嘅話咧，咁呢一個就 relative reference 會好啲咯，就係無論你撳到邊改到邊咯。咁大致上 absolute reference 同埋 relative reference 要考慮嘅呢啲嘢咯。之後我哋仲有好多嘅練習咧，可以去試下，再用一個實戰嘅形式咧，再用下，你哋就會知道點樣去分 absolute 同埋 relative 噶啦。咁喺第一堂入邊咧，我哋就學到 VBA 最基本嘅一啲 concept 啦。我哋亦都一齊寫咗我哋嘅第一段曲噶啦。咁嚟緊咧，我哋都會用呢個 Macro Recorder 去協助我哋繼續去寫曲，咁去強化咗我哋 concept 先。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慢慢唔用 Macro Recorder，真係落手落腳咁樣去寫我哋自己嘅曲出嚟嘅。咁之後我哋仲會學下 debug 啦，即係話如果個 code 有錯嘅話，咁我哋點樣揾個錯出嚟咧？咁亦都有呢咁樣嘅 function 嘅。咁咧，麻煩大家都撳翻個 like 同埋撳翻個訂閱。咁希望將來嘅影片咧都繼續幫助到大家嘅。咁我哋喺下一堂再見，拜拜。